潘主任你好啊，今日咧我哋嘅德工組會咧又同同學見面咯喎，考下你啊，你知唔知道今個月嘅德育主題係乜嘢呢？陳老師，我梗係知道啦。我哋今個月嘅主題就係尊師敬老盡孝道。啱啦，今個月嘅主題咧就係尊師敬老盡孝道。咁潘主任啊，你屋企咧有冇老人家㗎？有啊，我爸爸媽媽都係老人家嚟嘅。我平日一有時間就會同佢哋一齊照顧佢哋啦，同佢哋傾偈。一家人咧應該互相關心，我就覺得家庭生活先至會和諧㗎。冇錯啊，老人家咧其實咧已經辛苦咗咁多年，不過其實佢哋喺年青嘅時候咧，佢哋都好努力工作，為佢哋嘅家庭啦、社會咧就出咗好多力嘅，推動到社會嘅進步。咁而家就正係我哋報答佢哋嘅時候啦。係喎，同學有冇留意到操場上有一塊好大嘅壁布板呢？上面貼住我哋學校嘅公益少年團探訪獨居老人嘅活動㗎啦。陳老師啊，我好想了解一下啊。其實咧，我哋學校定期都會有一啲嘅小團體去探訪老人家嘅。而最近呢，我哋學校嘅公益少年團呢，就有去做到探訪老人嘅活動啦。而佢哋仲喺一個聯校嘅活動裏面，叫做 Amazing Teens 嘅比賽裏邊呢，贏咗積極實踐獎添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好高興喎，佢哋咧就可以同我哋一齊分享下當日嘅探訪經過同埋感受嘅。哇！我都好期待啊，好想聽佢哋嘅分享。不如我哋而家將時間交俾佢哋啊！大家好，我哋分別嚟自5A、5B 班嘅同學。我係5A 班嘅蔡海彤，我係5B 班嘅姚思妍，我係5B班嘅黃軒瑩，我係5B班嘅吳楚喬。今日我哋會同大家分享同埋介紹一下獨居長者。其實喺11月嘅時候，我哋大家一齊去咗荃灣寶石大廈度探訪獨居老人，我哋一齊送下禮物，同埋同佢哋傾下偈，真係非常開心㗎。唔知同學又有冇試過探訪獨居長者呢？大家不妨有時間都可以探訪下獨居長者㗎。好啦，以下落嚟我哋就有啲關於獨居長者嘅發現。思妍啊，你可唔可以同我哋一齊分享下啊？好啊。根據政府統計處2011年人口普查主題性報告，長者指出，香港大約有95萬長者，當中有12萬長者係獨居㗎。另外有25萬長者正係同配偶同住而冇同子女同住，而居於非家庭住戶，包括住喺醫院同老人院嘅長者就有8萬。從以上資料顯示，冇同子女同住嘅長者喺95萬入邊佔咗45萬，其實都幾多㗎。子女對長者嘅關懷未得到改善，我哋必須正視呢個問題。哦，原來係咁，所以我哋真係要好好關心獨居長者啊！其實我哋都做咗個小總結，就係長者嘅子女都到國外發展，冇人陪佢哋，而佢哋嘅身體機能又唔好喎，所以經常會產生不便。雖然係咁，但係佢哋都幾有才能㗎，例如識製作一啲美味嘅食品，或者又識得整返好自己壞咗嘅電腦咁啊！所以我哋真係唔好輕視佢哋嘅實力啊！但係過去10年獨居長者嘅數目不斷上升，我哋做咗個反思，就係日後要多啲關心獨居長者，仲有唔好拋棄自己嘅父母，因為佢哋係我哋嘅親人，一定要珍惜佢哋啊！咦，思妍，我見到相中有你喎，唔知當陣時你同呢位老人家做緊啲咩呢？你睇下張相，我哋接緊紙花送俾佢哋，都好開心㗎。唔怪得知啦，相中嘅你同呢位老人家都笑得咁開心，咁佢手中揸住嗰個紙花，一定係你接俾佢嘅啫。咁你探訪之後又有啲咩感受啊？海彤，不如咁啦，不如我介紹下我哋探訪嘅第三個伯伯俾你識啦。當時我哋入到去佢住嗰間屋嘅時候，覺得間屋好窄喎，但係就發現伯伯嘅床尾放咗2部電腦，其實都佔咗好多空間㗎。嗰陣時真係估唔到一個年過70嘅老人家，竟然知道點用電腦，仲向我哋介紹電腦嘅功能添。
雖然伯伯係介紹電腦，但係啲電腦術語就令我同其他兩位同學聽到一頭霧水。我哋同伯伯道別之後，都紛紛讚揚伯伯精力充沛啊！哇，原來有啲老人家都幾 in 㗎噃，但係一諗到佢哋唔係同子女同住，就覺得佢哋一定會好悶㗎啦。係啊，所以我哋真係要抽多啲時間陪下屋企嘅老人家啦。咦，軒瑩啊，相中嘅你又做緊啲咩啊？哦，我哋喺度探訪緊一位獨居長者，原來佢哋都好叻㗎，識自己煮餸、洗衫。雖然佢哋都患有長期病患，例如關節炎咁啦，但係都堅持自己做家務，可見佢哋都活得好樂觀㗎。哦，原來係咁。咁你探訪完之後又有啲咩感受呢？長者呢，其實唔係我哋想象中咁難接近嘅，佢哋嘅年紀比我哋大，經驗當然會豐富過我哋啦。同佢哋傾偈，令我明白到以前嘅人嘅生活情況。我發現佢哋都懷有感恩之心，例如我哋當日接咗啲紙花，同埋送個福包俾佢哋，佢哋就已經好滿足啦。我哋真係要向佢哋好好學習啊！其實經過呢啲一連串嘅活動，令我更認識長者，見到佢哋嘅微笑，我個心就會好溫暖，同時亦都警惕咗我要好好珍惜自己嘅屋企人。我亦都好感謝老師俾咗呢個機會我去了解獨居長者。海彤啊，我都係咁話啊。因為佢哋嘅子女大部分都喺國外或者冇時間照顧佢哋，令到佢哋覺得好孤單。但係其實部分長者都好時髦㗎，有啲好叻打扮，有啲仲會相約老朋友一齊去咖啡店消閒添。我希望可以多啲參加探訪老人嘅活動。長者們都曾經為社會作出貢獻，好努力咁工作。而家應該係佢哋享福嘅時候，但係就被佢哋嘅仔女拋棄，所以我哋要學習關心長者同埋家人。喺參觀完之後，我哋有啲建議同分享點樣關心長者。如果我哋咁做，相信佢哋都會生活得開心同充實啲。首先喺個人方面，我哋少啲用手提電話上網打機，而多啲用電話打俾長者們問候同埋關心佢哋。第二樣，我哋可以捐啲二手或全新嘅衣物俾長者。第三樣，我哋見到長者嘅時候，盡量唔好用歧視嘅眼光望住佢哋，而係要同佢哋傾偈。我哋學校探訪老人院嘅時候，同佢哋玩下遊戲傾下偈咁。大家都好開心㗎！我哋嘅匯報同分享完啦，多謝大家。哇，陳老師啊，睇嚟咧，同學呢次探訪嘅經驗真係好寶貴啊！其實好多家庭都有老人家㗎，我哋一定要多啲同佢哋傾偈，關心同埋了解佢哋，咁樣家庭先至會和諧㗎。其實家庭融洽，正正就係天主教5大核心價值裏邊嘅家庭啦。冇錯啦，其實我哋除咗關心自己屋企嘅老人家之外呢，咁我都希望同學呢都多啲主動去尊重同埋關心其他老人家喎。咁如果日後呢有機會嘅話呢，都可以報名多啲參加呢啲咁有意義嘅活動。陳老師啊，咁樣呢我都好同意。不如就等我哋呢由今日開始同同學仔一齊呢嚟實踐天主教5大核心價值啦。